咦？喂，你諗住行荃錦定元朗公路啊？元朗公路啊？哦，好，咁走啦。冇車。問先。其實轉右都得嘅，呢度轉左之後出返大路。呢個掘頭路嚟㗎，直去。梗唔係啦，直行掘頭路嚟㗎。呢度轉右啊！哇，半個鐘。好，之後轉右，再轉右。好彩我哋轉右啫，唔係全部一鑊熟啊！點解咁講咧？哦，係喎。呢度轉右，再轉右，你唔會啊？你架原裝嘅，你架車原裝噶嘛？唔係㗎，唔係原裝㗎。你唔係原裝咩？誒，唔使咁大聲啦，唔使咁大聲啦，真係。啊，大佬，陣間轉右，再轉右，挨到最右啊！上橋，上高速。你哋有冇連到嗰個耳機啊？我冇連你嗰個咯，我連開咗機㗎個耳機，但唔。你連咗阿 T 嗰個啊？係啊，卡到咯。哦。係啊，阿 T 有裝耳機嘅咩？有冇連到你嗰個耳機啊？有冇裝耳機啊？佢冇耳機喎，佢嗰個。係啊，我同你有啫嘛。我呢個屌戴咗手套又捉唔到，鬼煩。係。轉右挨到最右啊！轉咗右之後，再挨到最右。
笑大佬啊！原來有個咁嘅地方，真係唔知。哇！唉，辛苦晒你哋啦，唉。